係嘛？嗰個完咗之後咧，我就失業啦。咁我會好努力，好快咁樣翻工做㗎嚇，加油！咁啊，希望大家咧喺新嘅一年啦，2026年咧，大家都可以身體健康啦，身體健康啦，都係身體健康，生活愉快啦，每日都開開心心㗎。咁啊，首先喺度咧，歡迎大家嚟到張學友嘅60+ 演唱會嘅終章嘅第20場，亦都係我哋成個演唱會嘅第324場。亦都喺度多謝我哋今次係香港嘅冠名贊助下，保誠保險，係我會好小心啊，放心，因為好多誠噶嘛，你知道嗰啲保險嗰啲好多又誠啊又保啊咁，好驚噶。保誠保險，多謝晒你哋啊 ，thank you， 多謝你嘅支持啊！好，你哋嘅出現啦，我嘅演唱會咧絕對唔可能走到2年半。唔係2年零7個月，2年零7個月，咁做到第324場啊！咁呢個會唔會係我將來嘅紀錄咧？我都唔知。咁但係咧呢一個絕對係我自己從來冇想過嘅一個紀錄嚟嘅。喺度多謝晒過每一位入場支持我嘅朋友，多謝晒你哋。我同佢講咩都冇用，我只要話阿媽我翻工。好，我呢個仔。咁佢呢份支持係由我細個到依家都係咁啊！由我未揾到工咧，快啲去揾工。到依家我一路揾到工啦，一路做嘢。咁我今日亦都同阿媽講：阿媽，我做完今日咧，我就失業啦。快啲去翻工。繼續都係咁樣啊！多謝我媽媽啦，多謝我太太嘅支持啦。因為其實咧喺過去嘅2年半咧，幾乎我見我哋呢班人咧係多過見佢嘅，咁亦都可能見到好多朋友咧多過見佢，咁所以今日結束咧，咁亦都要多謝佢嘅喺背後嘅支持啦。咁都我兩個女就久唔久先 send 個電話嚟，點啊 ？OK 嘛？OK， 都多謝你哋啊 ！Thank you so much， 多謝晒啊！咁就好多謝大家，令到我呢首歌成為我們的演唱會嚇。因為如果淨係我嘅演唱會咧，其實都幾冇人嘅嚇。變成我們的演唱會咧，我就好開心啊！因為我們的演唱會啊嘛，係嘛？咁你哋都會走音。反正好多人多謝啦，咁我都唔講咁多啦。咁做咗我應該做嘅嘢先。都要做嘅，做咗321場，如果我哋322場唔做咧，就對唔住大家啦，係咪啊？係咪先？咁所以我都會做嘅，咁亦都將會繼續做落去嘅。咁即係首先我喺屋企我會自己練習先啦。咁我除咗會練習呢個之外咧，我就會繼續練習保重我自己身體啦。咁我會繼續練歌嘅嚇。我想多謝大家俾一個機會我，令到我可以不斷喺呢個舞台上邊嘗試唔同嘅唱歌嘅方法嚇。當然有成功，亦都有失敗嘅。但係的而且確令到我自己覺得唱歌係一件我永遠可以繼續鑽研落去嘅事嚟嘅。我將會繼續咁做落去啊！亦都希望我下一次可以帶一個更好、唱得更好嘅、表現得更好嘅，或者一個更好嘅我自己嚟到呢個舞台上邊同大家見面。多謝晒你哋 ，thank you。首先，好多人問我點解要做60+ 演唱會嚇？呢度有好多朋友咧睇住我，陪我一齊大噶啦，唔好話睇住我啦嚇，陪我一齊成長嘅好多朋友嚇。咁就做呢個60+ 嘅演唱會，最主要係因為我想真係活得清楚啲嚇。我想呢個人生活一次清楚啲嘅人生，我又唔相信60+ 就係我應該停喺度嘅一個數字，所以我自己好想
唔係想證明俾大家睇啊，我想證明俾我自己睇，證明俾我自己睇，我仲係可以嘅，所以我好任性咁樣，其實開咗呢次嘅演唱會啊，喺度多謝晒大家嘅支持，亦都證明咗60並唔係一個恐怖嘅數字，請大家放心。我見到大家在台下邊應該好多咧都係未到60歲㗎嚇。我想話俾咁當然有啲係60歲啦已經，有啲大過我添。咁但係想話俾大家聽咧，唔需要擔心，未來仲有好多日子嚇，向住你自己嘅目標，向住你自己嘅夢想，繼續行落去，一定可以行到嘅，相信我，好嗎？